喂，你做咩又懟到埋啊？恭喜晒喎，列太，啲伯伯都好擁戴你喎。咁啊，曹操都有知心友啊。對於被封為阿伯殺手，你有咩感想啊？咁都係市民支持我啫。呢排你一改形象成日笑扮親民啊？咁我都係想啲市民擁戴我啫。但係好多讀者投訴你笑得好肉酸喎，唔笑好過笑喎。咁呢個係言論自由嘅社會啊嘛。咁個後生人哋賭，人哋噏咩由得人哋嘅啫。哇！你真係話唔理啲市民點講啊？大立之神公僕，人民服務係你喎，咁而家你又話唔理啲市民點講啊？做咩啊？你想抽我後腳啊？一支米又懟到埋。咁你係咪又想踢我先？哎呀，你又想挑釁我啦吓？你又想以為啊，我就激高興啦，就起飛腳踢你，所以就又想抹黑我啦。我唔中你計嘅。市民咁會中你計啊？你扮你有人信㗎？你估？你又嚟啦你？你好。又話咩地獄式訓練啊？原來搞成咁樣，你又扮成佢咁衰款就可以辣興我啦咩？